就係想靠呢對手，第時有個自己嘅竇，買架車，之後仔女唔使再經歷我。今日鏡頭記錄嘅係21歲嘅阿希，佢係一個電梯零件嘅維修同運輸員。喺人哋返工，可能係3點一線咁樣一個點去到另外一個點，而佢返工係一張隨機嘅跳動城市地圖。跟車嘅負責係送零件，咁係跟住一部30噸嘅吊機，每日就係喺倉度攞貨送去地盤，人手送上去，譬如話送隻摩打啊。如果話做地盤最唔容易嘅話，就係日曬雨淋啦。我8點鐘可能即刻入屯門，咁屯門可能做10點啦，咁即刻可能就要去到港島，譬如話北角，咁北角做完之後，可能又要踩翻入九龍，好偏僻嘅地方啊，譬如話梅窩、機場人工島啊。喺佢眼中，佢話最辛苦嘅唔單止係每日搬運幾噸嘅零件重量，而係呢一種漫無目的嘅奔波。佢嘅最黃金嘅青春時段，唔係用咗嚟探索未來，而係日復一日咁樣消耗喺連接香港、九龍、新界嘅公路同埋隧道入邊。其實我以前係一個好曳嘅人，你睇我周身紋身就知啦。其實我一直以嚟嘅夢想，我由細到大一直住公屋，我想有一層屬於自己嘅樓。阿希嘅故事係香港超過20萬在職貧窮戶、數以10萬計嘅年輕勞工嘅縮影。根據政府公布嘅資料顯示，香港勞動市場嘅貧窮狀況喺過去10多年仍然呈惡化跡象，其中嘅在職貧窮人口更加多達80.5萬人。一個21歲嘅年輕人有全職嘅工作，每一日勞動超過8個鐘，但係佢嘅努力依然俾正在飛漲嘅物價同埋僵固嘅薪資結構無情咁樣侵蝕。過去10年，香港樓價飆升接近1倍，但係實際工資增長卻近乎停滯。佢嘅貧窮係計算出嚟嘅結果，每一個月嘅收入喺扣除晒所有生活開支成本之後，能夠存入夢想戶口嘅寥寥無幾。出身於基層嘅年輕人而言，佢哋擁有最具體嘅夢想，但係即使社會多年嚟不斷討論在職貧窮，政策層面卻始終缺乏針對性且規模而且有效嘅解決方案。現行嘅扶貧措施往往被批評為零碎、門檻過高，無法真正為呢一啲拼命工作嘅年輕人搭建脫貧嘅階梯。望到阿希，我成日都會諗，同樣作為一個20歲出頭嘅年輕人，好似我哋呢一代人懷抱住夢想行入社會嘅時候，到底要面對緊嘅係一個點樣嘅社會？